啱咧發現一個超大的棉花糖，睇下先。哎，唔係呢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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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呢個唔係，記得擺咗呢度嘅。我啱啱拍咗呢支咁大支棉花糖啦，因為係我觀眾送俾我嘅。我觀眾係好嘅。如果你哋想加我好友嘅話，你哋就留言我啦。如果你哋加我好友之前呢，你哋小心啲，唔係你哋唔使小心啲，sorry，我錯嘢。如果你哋想，我教你一個方法，你哋種西瓜呢，可以好大粒嘅。我教你一個方法，首先你等我一陣啊。好啦，我啱啱攞啲嘢。我揾下先，你等一陣。我啱啱揾到啦。首先呢，你要去工具箱買啲嘢。你需要買呢個，你要加呢個下水器，要加3個，擺喺西瓜嘅中間。然之後第二個就係需要呢個，你擺一個都係擺西瓜嘅中間。呢個需要1個啫。如果你哋買到嘅話，咁代表你哋好好運噶啦。仲有話呢個都係要擺3個，擺3個都係同一樣啦，擺喺中間。呢個先，呢度係啦。呢個咧擺兩個呢個小西瓜中間，就可以令你哋個西瓜咧隔1個小時後啦，佢咧就會咧點咧，就會好大嚿。你哋要等冰嘅時候先至得，即係話你要入時入去啦，小心啲俾人偷啊！記住。好啦，我而家幫你哋睇下先，睇下我要賺呢個咧。係啦，你要有呢個先，呢個咧10萬一個，10萬蚊。1秒後，1分鐘等1秒啦，55秒。嗱，我哋等一等啊，睇下先。B， 我隻狗搵到 BAN， 即係話最10萬之前最犀利嗰隻種子啊！我隻狗幫我搵到呢隻啊！我隻狗竟然搵到呢個，哇，好犀利！你哋一定要買翻隻狗先至得啦。我而家等30幾秒後，好30幾秒後啱啱夠鐘，睇有冇出新嘢先，沒有啦。睇到先。出10萬嗰個咧都係冇嘅，不過咧可能有噶，你哋有可能要拆好多個伺服器先至有噶。好啦，記住訂閱我同埋撳 like 喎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6月14號佢呢個咧呢隻 game 裏邊又會更新嘅啦。好啦，如果你哋嘅話有加好友嘅話，我會送呢個俾你哋，我哋呢個賺4B 嘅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